後嗰個咩個胸部飛彈仔嗰個腰部飛彈仔嗰個，唔係好夠。唔係嗰個係愛嚟執人㗎啦，都唔會主動用。你打平用㗎嘛，嗰個基本上可以講。冇即係，但係你好難捉人啊嘛，你嗰個。咁啊係喎，我哋發覺真係幾難捉，你要練咯，你要熱，你有爆風㗎嘛，有少少射落地下度咁樣爆一爆啊，有時真係打唔兩。如果我唔射地下嘅喎，我啦。我有時會揦人咯，但係你有時啲人 S 型咁走，你唔射地下又好難，都唔知點。係啊，我都係有時都係射地下嗰種。如果我用緊咩槍嘅？應該實戰槍。4000分6次啦，都係做到啦。哇，4000咯，4000。佢啱叫咗雞喎，而家精神8倍啊，變晒。哇！咦？哇嚟啦！大波京寶鵬衝入嚟。仲有。京寶鵬就係死啦。就死㗎啦！有中一隻掃衣。哇！隻掃衣再中，係咁停佢。哎呀！隻大哥碌走咗。係咯，碌走。再中，佢槍中我今日好玩嘅。咁咪好咯！哇！搞錯，撞咗佢。哎呀！哇！你話今日好掂喎，你話。叫咗雞啊嘛，大佬。居然寫啲。哇！真係你阿男人冇雞點得咧？喂，有隻重裝大正打。叫雞好強啊！哎，側邊有隻。叫雞係唔好啲喎。夠鐘。但係我撞佢未發。有人攞啲唔好理佢哋。會打同你。哇！好準啊！你話今日好你支援有咁準就好啦。周中，快啲！哇！隻周中反距離拍，飄到咁遠嘅。冇晒蛋仔㗎！我爆佢個仔喎，你邊個？我話聲咗唔記，冇人喺度啊！唔得嘅，手機啊！周中，咦？係咪嗰炮嚟嘅？周中，咦？穿咗，京寶鵬。打爆嗰隻重家先，快啲！周中。哎呀！周中，佢已經搞掂。搞掂。咦？出邊有隻？少少啦。呢個斷腳，我睇下先。哇！抵！咦？唔係爆隻白蛋啊！啊！大喎！最膠住先。佢應該電氣。點解你老虎電斷腳？我追住嗰個人。走未啊！我走唔切啊！俾大魔追啊！紅咗官啊！哦，冇啊！哇！走啊！俾我走啊！俾我走啊！哇！左邊嚟咗兩頂唔係啊！我已經拉開咗一隻打，就見點先，贏下睇。哇！你有條幾有標雞嚟，咁勇嘅有，見到啫。呢個隻京寶鵬走得咗。咁快啦！唉，隻大哥又係超遠佢嚟點中我。啊！認手唔夠喎。哦，又俾炸彈屈。
咦？喂，有少新意喎。哦，屌你個閪啊！中間嗰個隻星寶牌，導醫，而家聽翻嚟。啊！你一定又導醫死咗未啊？知喺側邊嚟，個喺側邊咯。你又喺嗰個位度啦。我追佢喺 A 度咯，我想攞。一齊出去咁嘅。我大魔嚟喎，又去。今次講得翻基地喎，條大魔包嘅。有去翻。我打佢，但係敵佢喺度兜圈都唔知兜幾耐。應該斷腳嘅喎。我兜翻出嚟頂翻我時間。咁撲街嘅。時間兜成個圈。成中添，兜咁大圈做乜啫？真係。日都要走到喎。哎呀，射唔切，射唔有兩個喺呢個射咗先。咦？有人喺嗰度嘅，幫手啲。2號嗰邊啊，呢啲啊，幾多血？點解唔拉翻出嚟打咧？咁着放低。唔係佢俾人追啊！你應該俾人追緊啊！唔好入去嘛！仲有個喺邊？唔係佢兩隻散彈呢，一到去我哋冇得走咁咯。走唔走到啊？褪翻出嚟啦！有隻單一槍嘅啫。喂，散彈喺裏邊啊！鳩佢鳩成射中嚟嘅真係。有隻彈魔喺上邊1樓啊！掉落嚟。我冇彈。冇睇錯到咧，好意思。係冇嘢冇嘢，中咗你。唔準啊！我隻雞翼嘅效果咗。幾打唔停嘅？有前着性嗰個小前移嘅，我睇唔到個畫面。跑仔雞。哇！你唔好坐遠啲，頂佢啊！隻老虎就死啊！唔緊要，我哋12000喎，11000啊，就係12000，相差成6000幾，過翻嘅。我哋輸咗，我哋咁樣係，我而家爭2000分贏啊！我哋輸咗，我哋冇贏唔到1萬都叫輸啊！我哋全區都係淨贏1萬啊！而家贏咗，我淨贏1萬，係啊！即係而家做唔到啊！而家唔得，而家我哋要14000幾先啊！1500啊！唔係啊，你話嗰個咩指令要咁啊？唔係啊，係我哋自己自我要求啊！是但啦，係搞咁多嘢。哎呀，就子彈800，兩隻大嘅，呢啲得，隻腳中掂，做到啦嘛？仲得700。哎呀，咁平嘅就好，咪係咯，得唔得？咁平嘅，唔得啦！夠啦，係打到人哋驚啊！人哋冇叫雞啊！係啊，威力真強嘅男士真係，係講笑。其實應該食唔得，應該話我哋叫隻雞嚟，我哋食雞。不過應該好大先係嘅，應該會。哇！呢條細路好似啊，做咁高嘅一聲鐘。咁嚴格嘅你都做嘅？